我突然間醒起，有拍過 Penthouse 啊嘛，呢個都癲嘅。好難喎，唔好啦！咦，你歡迎啊！今日我哋坐中間咧就有低路尾去晒鋪浮喎，有聽夜總會計數嗰陣，通常都係嗰啲鹹濕啲嗰啲比較多。你唔期望咩？因為鹹濕嗰啲咧唔需要我點樣推廣都已經會有好多人好支持，比較正經嗰啲咧就要再 push 下。會唔會有困難？即係你會覺得兩邊係極端嘅？其實會㗎，我係好精神分裂㗎。我係一方面所謂 male gaze 啊鹹濕嘢，但係同一方面我係做好多女性主義或者性別主題嘅嘢嘅。我會定性係性別嘅。因為揸到尾一個人自己做晒，講緊你仲係走鬼檔嘅時候啦，你要攞幾多架撐去做一集嘅訪問啊？3個人嘅訪問，3支咪架，3支咪架要揾嘢夾啦或者釘啦，一部電腦啦，我已經唔用 mixer 啦，因為已經太多啦。如果要鏡頭嘅話就2個 action cam，咁至少2部啦，跟住一支燈又要夾，我又唔想攞篋，我嗰啲器材我唔係好想燉佢一個人喎，咩以前周刊正好多嗰時一週刊 A 書最中間嗰頁通常都係一個美女 spread 一經驗啊嘛，係啊。一經驗係咩咧？就係鹹濕版嘅城市驚喜，咁係高質素寫真嚟嘅喎。其實香港版 Playboy Penthouse 都係勁。我有訪問過主編，我突然間醒起有杜麗莎有拍過 Penthouse 啊嘛。係咯，呢個都癲嘅。杜麗莎好難喎，大佬唔好啦。我唔係話杜麗莎唔正啊，sorry 啊，但係真係 you know 我諗杜麗莎自己都明嘅。鴨寮街仲會有人擺哦，哇！如果當年喺鴨寮街嗰個位有咩事件，就唔叫魚蛋革命啦，就叫杜麗莎革命。啲鬼佬問我話修女嚟嘅。